嗰啲花肉，咪由佢細火炒製下先。我都夾一嚿菜。呢個係豬雜喎，勁喎！嗱，有啲咩咧？有豬潤、豬紅，我見到豬皮同埋豬腸仔翅啊。後邊阿姨應該係做緊鵪鶉蛋啊，炸鵪鶉咗好多年輕人嘅餐廳喎。呢個係食咩嘅咧？呢個都係茶餐廳嚟嘅，絲襪奶茶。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今日係星期六嚟嘅，而家已經過咗中午12點啦。咁咧今日咧我就過嚟呢度食飯啊！竹溪我哋會叫為。咁今日咧比較特別，我同阿爸阿媽、舅父食飯。我老婆同個女咧就在家休息啦，個女要讀書啊，咁啊所以啊冇出嚟啦。講到喺老城區市中心嘅竹溪呢間就應該算係好大㗎啦。咁平時咧我哋都係傍晚過嚟食飯咧，唔知到今日星期六日啊節假日又會如何，又揾唔揾到我哋又上咗嚟茶樓啦。咁咧原來佢哋呢度係咁嘅，飲茶同埋食飯直落。咁啊我手頭上揸住呢份咧就係茶市嘅點心紙，夠晒大張，應該算係市區最大竹溪。平時如果喺老城區開飯啊，咁啊想坐得闊落啲咧，又要平價兼得呢幾個因素嘅咧，絕對就係嚟呢度嘅。咪叉燒包啊，乾蒸燒賣啊，各種都有啦。上次我試過一個人嚟飲茶，糖沙翁好似試過，同埋呢個夠特別啦。哇！你睇咁樣嘅喎，避風塘蝦餃又有28蚊，鮑汁腐皮卷一應俱全，仲有呢個生炒糯米飯都有。呢度有寫清楚啦，下午茶時段係11點到2點嘅，咁即係我哋而家其實都算係下午茶時段，不過咧就唔會叫點心啦。話想食得精緻啲嘅，咁啊仲有撈麵啦、糕啦，呢個墨魚餅我上次食過，都係唔錯，同埋雞湯豬雜浸水餃，哇！佢哋呢度餐咧中廚啦嘅撈雞都係好好食嘅。嗱呢啲咧就係中廚嘅點心菜式啦。咁我哋係會叫一份呢個叫做撈起清遠雞138蚊啊！要撈起咁樣先至有啲意頭好噶嘛，係咪？咁啊，再嚟仲有白切分題啦。嗱，呢個分題一路我哋上次嗰個分題唔到啦。上次我哋嘅分題係3點水嗰個分題係佛山咁嗰邊咁嘅意思嘅。咁啊，再嚟仲有乳鴿啦，38蚊一隻。咁啊，有雞就唔乳鴿嘅，通常都係。轉為呢邊咧，魚生呢啲就不講了。仲有燉湯啦，28，燉湯都幾好喎。銀魚仔蒸肚有絲啊，自製豆腐，啲自製豆腐都好食㗎。同埋即係魷魚蒸肉餅啦道教肉丸啦，其實價錢都唔會太貴。翻過嚟呢邊乾壁鵝啊、豬手啊、金榜題名嘅一應俱全。呢啲咧就宴客嘅比較好嘅菜式，就唔會話家常菜都有啦，咕嚕肉啊、鮮合桃啊、淮山鮮合桃一應俱全。海鮮海鱸又有48，台山菜花芳香肉。咁我哋理解嘅香肉就應該唔會係大家理解嗰種香肉嘅，應該佢就起呢個名嘅啫嚇。我哋台山菜花土有大利都好噃。翻嚟呢邊就係一啲有蔬菜嘅菜式啦，又或者係涼瓜牛肉啦，道苑涼瓜餃雪花牛肉喎，68呢個又好喎。咁啊，瀨香慈實煲之前同老婆食過都係唔錯嘅。咪魚滑浸桑芽夠清熱，有好多咧都係家常嘅菜式，咁啊平至39啦，貴啲家常菜嚟99咪又就係牛仔骨，真係快啊！而且豐儉由人，我哋點咗嚟燒鵝40蚊咋嚇？嗱咁啊，因為咧家常便飯你唔使叫半隻嘅，少少地，而且都個位幾靚喎。哇！琴晚又食靚燒鵝，今日又食靚燒鵝，試下先啦嚇。咁嘅喎，佢又唔算好肥嘅噃嚇。點啲酸梅汁，哇！好脆啊啲皮啊！哇！忍唔住即刻夾咗個嚿。嗱，我攞呢嚿同大家講解下，佢啲肉咧係好有咬口嘅，中間呢個皮咧就唔算話好多嘅皮下脂肪，但有，因為冇咧又好寡淡啊。同埋竹溪咧，佢嗰啲調味咧，又唔會話太鹹，有啲又好鹹嘅。
嗰啲五香粉又唔算話多。嗰啲鵝肉咧，一路咬嘅時候咧，都係好甘香，好甘香。咧，就算上一嚿咧，呢個部位啊，都仲可以再食㗎。超正！嗱，勁啊，繼續啊，唔好俾佢停啦。幾油光領咁啊，真係夠晒邪惡㗎嚇，但係又唔至於話食到頂唔順嗰種咯。第二個送上嚟嘅餸咧，就係一個未開火嘅乾壁台山菜花。嚟到呢個豬雜喎，勁喎！嗱，有啲咩咧？有豬潤、豬紅，我見到豬皮同埋豬腸。咁啊，呢個咧就已經講好咗係會有少少胡椒嘅，呢個等一等先。咁同埋呢度咧就喺度炒製中啊！哇，呢個勁喎，嗰啲花肉，咪由佢細火炒製下先。我都夾一嚿菜花，講翻燒鵝先。佢咧因為夠肥啊，嗰啲吸晒嗰啲油脂入去咧，湯汁啊，燒鵝汁咧好好食，唔會話好老好柴嗰種感覺。因為東莞嘅有時候啊，佢做得即係可能各處風味唔同啊，有啲咧因為佢冇咁多湯汁咧係會好柴嘅，不過又各有唔同嘅風味啊。燒鵝我試過，試下菜花，我好怕嗰菜花咧好硬嘅，唔知道會唔會啊？哇，黐底啊！呢個要咁上下就要熄火先得。個菜花咧，佢唔算好硬，爽口居多嘅。因為啲花肉咧喺度翻騰中咧，對健康或多或少都有啲負擔，唔敢食咁多。我諗熄火啦，真係要。佢有個爐喺下邊咧，我先頭見到已經有少少燶咯喎，所以就熄咗火換咗個位置。花係好食嘅，爽口得嚟又唔會太硬。哇，菜花好爽啊！我食咗好多。跟住嚟試下呢個豬紅啦，呢個豬雜煲啊，應該叫做咁嘅喎。又有要夾嚿豬紅先。咁佢有少少葱花喺上邊嘅，哇，好滑！豬雜以外咧，仲有啲瘦肉啦，呢啲就算撈湯都冇問題喎，簡簡單單、清清淡淡，確實不錯。試下呢個先，特色喎，呢個真係。佢又唔會話好勁嗰啲奇怪嘅味道啦，夠清淡。有啲試下呢個豬皮，唔錯。我覺得可以成個都係撈飯，不過怕佢湯底太鹹。嗱，家常便飯嘅好處就係咁啊，4個小菜咁啊，最後咧就係香煎海鱸48蚊，嗱已經送埋上嚟啦。咁咧呢一餐咧連埋茶位大概都係250蚊左右搞掂喎，食得幾開心。呢個好滿意，呢個好滿意。咁至於呢個咧就肯定都唔會話令你失望㗎啦，竹溪嘅燒臘啊嗰啲咁咯。咪至於呢個係蔬菜嚟嘅啫。通常咧我哋食飯都係咁嘅，就唔會話叫一款蔬菜淨菜嘅，就搭下啲肉類啊或者湯底啊咁嘅咯。呢個都唔錯。但係睇見食到咁就知嘅啦，連嗰啲花肉都差唔多清晒，我都食咗一嚿。我成日講我話一定要食飯先得，係啊，我又食緊飯啦，因為啲餸好食啊。咩啦？就菜花繼續食。咁食埋呢一碗，我再試下個海鱸。好，接落嚟到我試下條魚啊！我最期待啊，鮮過嘅魚好食啊！咁佢係冇幫我哋起骨嘅，咁自己起都有自己好嘅。有啲就咁起埋骨咪收貴啲咯，係嘛？你點會收48啦？哇！跟住拆到出嚟啦，有啲肉嘅喎，嗱，老婆咧就將啲叫做一飯一飯叫蒜子肉啊，係啊，脆卜卜，有少少鹹口嗰種，應該係啊。好味，真係好香脆啊！食飽飽，最終埋都係呢個數。咁咧，我舅父咧已經喺度驚訝，點解會咁平嘅咧？因為其實咁嘅，早幾日咧佢哋已經嚟過一次㗎啦。咁當時咧佢哋就叫咗嗰個撈雞，咁所以今日冇叫。我先我叫我媽叫我點個撈雞。我先至咁講嘅啫，原來嗰日食過都幾好，咁但係咧就佢哋就話嗰日3個人即係3嚿水，嗱，所以咧識點菜係好緊要嘅嚇，睇我哋就知道點樣點餸。有時唔係話淨係平就好嘅，咁但係有時咧你梗係想食得暢快啲，好似先頭啲家常菜非常之好。有冇咩唔滿意啊？其實嗰條魚好似冇咁新鮮，就係雪藏嗰啲咯，其他一切都
好好，而且大家要考慮埋價錢啊嚇，千祈唔可以唔考慮價錢。呢個環節咧，我就會帶大家喺附近行下。咁大家都知道啦，平時我拍攝影片咧都好少會星期六喺市區拍嘅。今日咧我就有個地方想去，今日咧我就想帶大家去靜惠路嗰度啊。咁點解會咁咧？話説咧，大家仲記唔記得有一次我咪去東莞嘅？咁因為我都唔怕講埋啊，公司架車就停喺嗰度附近嘅啫。咁我揸車出發之後咧，喺呢條路咧，發現靜惠路啊嗰度咧超級熱鬧，即係堪比北京路。咁點解咧？就首先嗰條路係好窄先啊。第二有好多人去拜神啦。第一另外咧就嗰度有好多小食嘅。咁啊隔離咧又有惠新西街，唔係惠吉東嗰度嘅好多咖啡店啦。咁後生仔係好中意。咁啊今日帶大家過去睇下，咁啊沿路亦都睇下附近嘅街景啊，盤福路嗰啲都會經過嘅。繼續往前行就東風路，咁喺前邊右邊呢個位置上去啊，就係上去以前廣州足球嘅聖地，係啦，冇其他奇怪意思啊，真係聖地嚟嘅。咁啊越秀山體育場上去睇波。咁啊而家咧廣州隊咧即係已經走咗去打中甲，好似係聽講成績都唔錯。揾咗幾個不錯的外援啊，希望可以有所發揮啦。最難得嘅咧，全部都係後生仔，就係呢度啦。咁啊，呢度上後期呢度變咗富力嘅主場啦。咁啊，富力都係咧，繼續往前行就會去到連新路。喺前邊往右轉咧，就係大名鼎鼎嘅廣州市第二中學啦。喺呢度附近咧，旅遊景點都好多嘅。譬如話繼續往前行嘅中山紀念堂啦，又或者如果你骨力好嘅咧，喺前少少嗰個位置，喺中山紀念堂對面咧，就可以上去百步梯啦。呢度行緊咧，即使係炎夏日啦嚇，都唔會好辛苦。大家睇下嗰啲樹木，好似一個屋頂咁喺度遮住嗰度上邊。我再嚟啊！呢度就係大名鼎鼎嘅廣州市第二中學啦。好勤力讀書嘅同學仔咧，今日都仲要翻嚟嘅，即係嗰啲畢業班咧，佢哋仲有100日左右，咁啊就要考試啊。呢度應該淨係初中部啊，如果我冇搞錯嘅話，咁當然亦都唔排除搞錯嘅。高中部好似唔喺呢度嚇。唔肯定，再往前行少少呢個位置過去咧，就可以去得到三元宮㗎啦。三元宮會比較接近近翻應元路嗰邊、解放北路嗰邊多啲嘅。萬一各位觀眾以後如果翻到嚟呢度遊玩，當然而家我行緊嘅線路係調轉㗎嚇。我嘅建議係咧，北京路你肯定要去啦。但係如果你覺得玩到都好夠咯喎，想揾多啲地方行咁啊，坐地鐵一個地鐵站去到西門口咁啊，先睇下啲小食啊，啱唔啱你食先？又或者你中意去飲咖啡，甚至乎你再去到後邊嗰度禮佛都得嘅。之後咧就慢慢行翻過嚟呢邊。其實要行唔係好複雜嘅啫。咁啊，第一個景點就係呢一度啦。就係中山紀念堂。咁中山紀念堂係咁嘅。中山紀念堂我相信，即使係海外觀眾應該都冇人未聽過啦，係嘛？三元宮應該都聽過啦。呢度亦都有一個地鐵站2號線中山紀念堂站，叫紀念堂站，就喺前邊嗰度入去，就係佢嘅其中一個門口啦。如果你哋有時間嘅話咧，其實可以入去個禮堂裏邊參觀，不過嗰度咧係要額外收費。如果我冇記錯，應該係10蚊一位嘅啫。嚟到嘅話，值得入去睇下嘅，我都係咁認為。不過好多時候可能佢會有表演啊、佈置場地啊咁咧，就暫停開放咯。喺外邊睇下都好宏偉嘅。於喺呢個位置上去就可以一路行行到白雲山得嘅，係啊。咁呢度叫雲道啊，好似叫做咁係喺疫情期間新修建出嚟嘅，咁都幾好嘅。又會經過雕塑公園啊。雲台花園嗰啲咁樣嘅，咁當然啦，你需要用好長嘅時間啦嚇。你依家咧就打算入嚟中山紀念堂睇下啦。
應該免費開放啦嚇。到而家呢個時候最好嘅梗係睇木棉花啦，超多。中山紀念堂呢度咧係有幾棵咧，據說係上千年嘅木棉樹㗎。至於係咪呢棵咧，我唔知啊。但係咧睇個樣都知道，唔係話好後生嗰種啦。呢棵咁樣寫住喎，中國最美木棉喎，我極有理由相信就係呢一棵。嗰個係頂住人造嘅，有個叉，因為年紀太大，同埋喺樹身上邊咧都生咗好多葉出嚟啊！睇過呢個最美木棉花之後咧，再往前行呢度咧就係主堂啦。咁應該修葺中，但係應該又會對外開放嘅啦。嗰度寫住售票處咧，如果冇唔開放，點會寫售票處咧？係咪？咁但係我嘅建議就係等佢整翻好再嚟。睇你哋時間啦，邊仲有 show 睇喎嚇？應該都係一啲鼓勵人心嘅節目啦。原來喺呢度，佢哋應該今日有表演啊！咁你話可能會喺外場呢度咧先rehearsal 好先，預演好先，咁然之後咧就將啲器材搬入去禮堂裏邊再作表演吧。個樂器啊，大鼓啊，應俱全㗎噃。英雄花开英相时，下面将有2位年轻的女孩为我们带来，这2位新人将用他们的舞蹈传递出力量与美好，仿佛2位。經過中山紀念堂，如果你細細睇、慢慢睇、遊玩嘅話，可能2個鐘頭左右咁啊，差唔多㗎啦。咁啊我嘅建議係咧，由你嘅西門口地鐵站開始先，咁啊跟住咧喺嗰度飲夠食夠過去盤福路，咁啊差唔多嚟到呢度，大概用時步行嘅話20分鐘到啦。咁啊睇完啦，再翻去先頭嗰度應元路竹溪家宴食燒鵝都得嘅。我而家咧就反方向而行咁解嘅啫。咪繼續往嗰個方向，喺嗰邊有側門嘅，喺呢度有側門，佢係好多個門口嘅，咁啊就可以出得到去啦。呢度亦都會有路牌啦。我會喺前邊呢度東風路一路往前行，喺盤福路嗰度兜翻過去嘅。好啦，咁啊，如果各位觀眾嚟到呢度咧，喺我身後邊咪有門入去中山紀念堂嘅。咁如果按住我而家方向一路往西行咧，喺前邊往左轉有條行天橋咧，就可以去得到盤福路，同埋我打算等陣去嘅正惠路㗎啦。到呢度咧，你係要作出第一個選擇啦。無論你係好似我而家咁嘅方向行，有陣時係反方向行都好。我哋要過去對面藍色牌嗰個位置，又或者其實呢度都得㗎，差唔多嘅啫。咁啊，嗰度會近少少嘅。咁大家諗啊，哇！呢條路咁樣點過？我要行到好遠先過嗰條。其實好簡單，你喺地鐵站下邊過去，一過去就係對面嗰個位置啦，星巴克嗰度，咁啊方便好多嘅。所以我哋依家咧就喺地鐵站下邊過。有個唔好處就要安檢，但係個好處咧就係你唔使經過嗰個東風路行到上去前邊或者後邊，因為啱啱咧佢係有行天橋，但係啱啱咧呢度就喺2條行天橋嘅中間嘅。落咗嚟地鐵站呢度啊，先頭我記錯咗啊！原來咧落到嚟呢度，如果你要去坐地鐵咁，梗係要安檢啦。但係如果你唔坐地鐵，淨係過街嘅話咧，喺呢度就得㗎啦。咁啊，香港觀眾亦應該呢種情況好熟悉㗎。我哋廣州咧，好似咁樣過街，通過地鐵嗰個過街
嘅隧道咧，其實並不多㗎，一直往前行咧，前邊就有手扶梯，一上翻去就係先後我哋交易廣場嗰度啦，即係星巴克嗰個位置。地鐵站一出嚟咧，呢個地鐵站啊，就可以見得翻我哋啱先喺對面啦，係咪？咪係好方便㗎，即使大熱天時咧，都唔會好吃力咯。咁我嘅選擇咧係咁嘅，我會喺呢度往左轉，一往前行少少咧，就過翻去思用中學嗰度啊，即係百靈路嗰個方向咧。咁啊，如果你喜歡，你直接入去百靈路，咁啊可以去睇下大醫院啦嚇。去睇下桃街啦，嗰邊都好近嘅。係由於呢度附近咧又係整緊地鐵啊，喺越秀區老城區咧為數不多做緊地鐵嘅地方啊，咁所以咧都行得幾辛苦。即使如果我哋行咗裏邊都好啦嚇，都差唔多嘅啫。咁啊，跟住呢條路行咯，哦。呢度咧又有兩個選項㗎，咁我哋前邊呢條就係百靈路啦。咁喺呢個方向過去，行5-6分鐘到咧就可以去得到迎賓館。館咧都係有中旅巴士嘅，但係咧行起身咧，如果夏天係會幾吃力。但係如果我哋行百靈路嘅話咧，樹木就會比較多啲，即係多啲舊屋睇啊。東風路始終好多屋都拆咗㗎啦嘛。咁喺呢度慢慢行過去。咁啊一直行，咁啊就可以過得到去中山六路西門口嗰個方向㗎啦。咧亦都會有好多美食嘅，譬如話呢個新開啊，前邊有間銀記腸粉啦，煲仔飯，好似呢度再往前行少少又有一間嘅，我之前都去過，都係唔錯。甚至乎你覺得話東川飯局好唔好？其實都可以試下。你先頭喺正惠路嗰度咧食嗰啲小食食得太豐富啦，咁呢啲咧你就可以跳過咯。呢度咧，如果大家睇塊路牌咧，已經見到啊，寫住綠榕路，係咪？咁我嘅建議咧就唔好繼續往嗰個方向行，咁當然其實都可以嘅。喺呢度往左轉，咁可以去到鹿茸寺。個鹿茸寺咧亦都係免費參觀的地方，亦都可以入去參觀下啦。喺前邊就係資用中學，咁啊喺資用中學隔離咧，亦都會有一個綠竹嘅茶餐廳啦。咁啊係啲同學仔咧平時放中午飯啊去食嘢嘅地方嚟嘅，經濟實惠。即係碟頭飯嗰啲咯。我依家咧就喺呢個方向穿過去，行嗰啲路仔就可以覺得係中山六路。咁當然你行大路都得嘅。我會先去維吉東嗰度飲杯咖啡先。我又入咗嚟巷仔裏邊咧，點解唔行外邊咧？外邊整路整到烏里單刀，咁我哋行入嚟巷仔呢邊就行過去維吉東嗰度。咁我決定咧而家先飲杯咖啡先。其實咧最初我係諗住過嚟先去食小食嘅，但係咧實在太飽，啱先食得。咁去咖啡店坐簡單，再過去咯。而家我行緊呢條巷叫稻谷倉。有一次直播嘅時候，有觀眾要求我嚟呢度行嘅，咁我都行過一次嘅。應該係以前咧一啲倉庫擺出稻谷嘅地方啊，從個名得知。咁而家變成喺鹿茸寺隔離一條路仔咯。咁喺度彎彎曲曲係可以行得翻過去維吉東。你記住大概方向就冇錯㗎啦。
咁啊，終於咧，我哋又翻到嚟惠吉西啦。咁啊，惠吉西同惠吉東咧就好近嘅啫。我哋先行下惠吉西先啦。咁啊嗱，我咧就係諗住飲杯咖啡嘅。咁啊，我呢度變咗台山煲仔飯添喎。平時咧，因為我嚟得呢度嘅時間咧太早啦，好多時候咧都係冇開門嘅。至於今日呢個葉記甜湯，即係食糖水咧，又開咗門啦。呢度又有個咖啡店喎，咁樣坐晒喺門口咁飲嘅喎。邊仲有幾間嘅，但係咧暫時睇見呢間好似光猛啲，咁我決定喺呢度飲杯嘢先。我入咗嚟咖啡店呢度喎，好舒服喎，好似有啲去咗東南亞酒店嘅感覺。一間嗰啲大屋改建而成嘅，樓底超高，凳咧又坐得舒服。不過我而家坐緊呢啲4人位咧，超正。咁啊，如果你同你朋友嚟到呢度啊，揀翻個4人位，咁啊飲杯咖啡，有好多選擇嘅。由於我不是太專業，所以咧我淨係要咗一杯美式，都非常好啊！唔似我哋去嗰啲快餐店。首先有一杯咖啡，幾多油脂上邊，冰美式都可以做到咁多油脂啊！實在難得。咁至於隔離咧，仲有一杯冰水添。咁我呢杯嘢飲咧，亦都唔係好貴喎，23蚊，又坐得咁好嘅環境 ，OK 啊！咁啊，至於我咧，就真係純粹食得太飽入嚟啊，坐放鬆下，同埋咧今日天氣有啲熱啦，我行到成頭汗。哇，正！咧係一個好喜歡有酸味咖啡嘅人嚟嘅。簡單啲嚟講係我更喜歡酸味高嘅咖啡。上次去到東莞咧飲嗰個咧就太酸啦。咁唔知係我唔識嘅問題咧，有陣時人哋做到咁啦，我唔知。但係呢個咧就啱啱好，呢個叫做蛋糕拼配咁啊我係會中意一啲拼配嘅咖啡豆嘅，即係唔會喜歡一啲單一嘅咖啡豆。飲完啦，大家覺得點咧？簡簡單單坐休息一下，飲杯嘢係幾好嘅。咁至於你話咁嘅價錢貴唔貴？我覺得都 OK 啊，坐得夠舒服啊嘛。呢度又有真係超多，咁佢哋都係喺度飲緊咖啡，坐喺呢啲咁古舊嘅屋裏邊咧，翻新過屋裏邊坐下飲下嘢，係幾寫意嘅。全部都係。如果講到話要咁樣咁舒服咁坐喺度飲下嘢，喺廣州一個呢度啦，第二個我諗應該係東山口，其實東華西都有幾間嘅，有啲呢個睇上去又幾好啊嚇，但係感覺上好似先頭嗰度坐得舒服啲。咧呢度啊係一邊就係喺北京路過嚟好方便啦。另外咧，如果要去西關咧，呢度都唔會太囉嗦，不過後生仔可能唔係中意去西關啦。如果喺前邊靜惠路啊啲小食街行完之後過嚟咧，其實都唔係好遠，而且咧年輕人咧除咗坐低慢慢飲下嘢以外咧，仲有一個好高嘅要求咧，就係影相要靚啊！呢度又係飲嘢喎，哇幾有型！咁然之後咧，嗱一步之遙出翻嚟咧，就係我經常行過嘅中山六路啦。咁啊開始咧見到啲後生仔咧，斜對面就係惠愛餐廳啊。咁大家如果翻到嚟呢度遊玩，嗰度過去就係桃街，呢度咧就係惠愛。先頭我哋經過咧就係飲咖啡嘅地方，繼續往前行咧，又去到光孝路嘅。我哋過到去再講啦。嚟到呢度咧，又同大家講下方位啊。咁我哋面前呢度就係海珠中路，冇錯啦。咁一直行咧就會去到早幾日咧，我哋咪帶大家去大德路、大新路啊、海珠南路嗰邊食嘢，甚至乎再行遠啲就可以去得到一德路嘅。咁至於我哋要去嘅地方咧，就喺呢度。咁行前少少，如果係好似我哋呢一輩嘅廣州人咧，應該都知道一個咩地方叫中綠電腦城，就喺前邊嘅啫。咁喺前邊咧往右轉，過咗中綠電腦城再往右轉咧，
光孝寺，咁啊就係我哋要去嘅地方啦。咁當然啦，我今日咧就唔係向大家推介去禮佛啊，又或者祈福嘅，我咧推介啲小食嘅啫。小問題咧，我而家都仲係好飽，咁啊食就可能真係唔食嘅，去帶大家趁下熱鬧都好嘅。咁呢度咧就係新舊結合嘅又一個好地方啊！喺廣州翻到嚟遊玩，呢度係唔錯。通常咧廣州嗰啲旅遊景點啊，我講好多咧都唔係話政府刻意去打造，咁樣咧慢慢形成到，譬如話西華路咁啊嚇，唔理咁就係最好啦。包括我哋等陣去到呢度都係。冇話去刻意去管佢，規劃佢，就變成咁好嘅地方。先頭我哋去到咖啡店嗰度咧，政府都冇可能啊！當初就一心就諗住話我要做到呢度，全部都係飲咖啡，邊間去乜嘢冇可能嘅，傻嘅咩？整翻靚啲屋佢，咁慢慢咧就開發咗佢，有人租咯，咁啊屋主又租得出去咯，咁啊好咯。你諗下，佢改造成咁唔係好難啫嘛。但係如果你話上下九嗰啲咧，其實都有咁好歷史嘅屋噶嘛，慢慢變成呢啲，你話幾好咧？就係呢度啦。咁前邊咧就已經係西門口地鐵站，咁繼續往前去咧，就我哋成日去嘅龍津路市場啊，各種嗰啲咯。放咗轉咧就紫航路同埋思書路嗰啲啦。嗱，我哋要推薦嘅地方咧就係呢度光孝路。咁咧又係啲年輕人好喜歡坐低飲食嘅，推介幾間啦。因為我對呢度附近咧都 OK 熟嘅。第一個對面心謝茶室，咁啊疫情嗰陣咧都已經能夠堅持落嚟，就好難得嘅，就係呢個啦。咁啊朝頭早仲有早餐㗎。我未食過啦，但係咧每一次經過咧都見到好多後生仔坐住喺度。咁佢應該係食茶餐嘅，呢個係食早餐，又有咩腩汁豬腸粉咁樣嘅噃呢度。啲站上邊咧就係捷泰廣場咁啊，呢度仲有保險公司嘅客服啊，各種好多工作人員都喺度做嘢嘅，所以有時候經過呢度咧都會見到好多，佢哋保險公司嘅人喺度食嘢咯。咁啊再嚟第二個推薦咧就係前邊呢個和平館茶餐廳啦，有時候喺度食下早餐都係唔錯嘅，不過就真係好似香港茶餐廳坐得好逼傑嘅。咁啊同埋仲有隔離呢一個食賣麵包嘅地方都係唔錯嘅，不過真係太飽就不必了。平時好多人排隊，而家啱啱嗰啲客行開咗啫。嗱，至於我講和平館就係呢度啦。坐得逼傑啲咯，但係都幾港式感覺嘅。啲咩食得價格就20零蚊一個餐啦，豬扒飯啊、榨菜肉絲米啊，各種都有咯。咁啊加杯凍檸茶嘅十足十港式茶餐廳。我認為咧佢係一間比較低調港式茶餐廳嚟嘅，都幾港式嘅。大家睇下個餐牌就知嘅。對面呢度就刺激啦！對面呢度有啲咩咧？嗱，大家睇見咁短得幾間鋪嘅，又有命理風水啦。又有面前賣牛雜㗎啦，同埋仲有雞蛋仔啊！姨今日唔見佢出嚟，碗仔翅啦，隔離就賣花咁啊！大家覺得奇怪，點解賣花會喺埋呢度？因為行到盡頭咁，但係光孝寺啦，咁啊好多人去祈福嘅。我哋先過嚟呢度睇下先，不過咧都係嗰句啊，我真係食唔到啊！呢度。有碗仔翅啊，後邊阿姨應該係做緊鵪鶉蛋啊，炸鵪鶉蛋啊。咁啊，再嚟咧，隔離呢個牛雜都係好好嘅。呢3間我都好推薦咯，同埋可以坐喺度慢慢嘆啊嘛。呢度咧基督教光孝堂嘅對面，咁咧就有呢個食三甲第呢個叫做豬雜粥啊，豬雜泡飯啊，其實幾好食嘅嚇。咁啊，再嚟仲有呢個我又係極力推薦，因為平時咧我都經過成日打包一份帶走嘅，幾好食㗎！佢哋啲嘢10零蚊一份魚蛋粉，超多料嘅，打包走又得，喺度食又得，有辣有唔辣，幾好啊！咁啊，至於隔離同泰腸粉我食過一次，唔算話靚到唔食唔得嗰種咯，但係你話差就絕對唔至於㗎啦。同埋呢間都係唔錯嘅，2間潮州魚蛋粉咧，我都係好喜歡嘅。咁啊，仲有呢個唔好睇佢嘅連鎖啊！其實我都買過幾次啊。有時飯不是太好咯，煮得咧始終都係煮定㗎嘛。除此之外咧，價格又適宜，20蚊出頭咁就有個雙拼飯㗎啦。唔知點解今日咧人咁少啊？喺呢條街，仲有呢個我又試過啦，都幾好。冇睇佢好似唔係好出名咁喎嚇。
都唔錯。咁啊，至於呢個咧，就我可以同大家保證，我未試過嘅，不必了。於呢度咧就係朝天路小學嘅光校校區。咁即係話我哋之前成日講話嗰啲合併變到冇咗間學校，有多間新學校出嚟嗰啲咧，就係呢度咯。就咁啊，朝天路小學咧，原先嗰間校唔喺呢度嘅。仲有呢個應該可能係成條路裏邊咧最出名、最多人排隊嘅榮生。咁呢度係總店，究竟佢喺龍津路嗰間係咪分店？兩家識唔識咧？咁我相信應該係識嘅。如果唔係你叫得咁嘅名，人哋報鬼你啊嘛，呃人係咪先？而且做埋同一樣嘢喎。咁但係呢度總店咧，如果你晏啲嚟咧，係一定唔會有位嘅。我咧就經常喺附近出沒，但係咧都冇幸食得到咯。因為真係太火爆喎。咁啊，再嚟仲有隔離有新開嘅煲仔飯店啦。再行前少少有日本公司嘅便利店啦。咁有咩好處咧？呢個如果你喜歡飲啤酒嘅咧，其實裏邊有啲特別版嘅日本啤酒咧，都幾好啊！喺其他地方咧唔係咁容易買到嘅咯。咁啊可以試下嘅。仲有呢個啦，其中又係一個煲仔飯店，又係咁樣坐喺路邊食嘅。買杯咖啡咁樣坐住喺度食個蒸飯、煲仔飯，超正啊！行越後咧就越嚟越接近禮佛嘅地方啦，光孝寺啦，咁所以咧花檔越嚟越多。不過再嚟仲有呢個就不得了啦！呢個而家睇上去平平無奇係咪啊？好似呢啲賣水果，其實唔係嘅。一到中秋節咧，佢就會搖身一變成一個賣燈籠嘅地方㗎啦，又多咗好多年輕人嘅餐廳喎。呢個係食咩嘅咧？呢個都係茶餐廳嚟嘅，絲襪奶茶、檸檬梳打水、檸檬利賓納，哇！連餐位都冇，就係咁樣買咗嚟食嘅喎，真係犀利嘅，叫九叔茶記，咁啊好模仿香港茶餐廳嗰種風格嘅，7點半開門嘅啫喎，咁啊再嚟仲有如果係老一輩咧，應該就會喜歡呢個，我又未食過，可能我唔識欣賞啊，但係我知道係好出名嘅燉品王，我嚟過一次。即係可能都係嗰句啦，我唔識欣賞啦嚇，但係好老字號，20蚊左右就有一個燉品㗎啦。基本上咧美食推介咧就已經過晒啊。今日比我想象中人少啊，同埋可能晏啲會人多啲啊，因為前邊咧就已經係光孝寺㗎啦。呢度行嘅時候咧係要好小心嘅，因為真係人太多。如果你買花去禮佛咁樣啊，咁梗係想慢慢揀啦，同埋唔貴啊，講清楚先。咁但係咧單行線路車又特別多嘅喎，人又特別多，所以一定要小心。至於呢度咧，就係因為而家近清明節啦嚇，咁啊好多善男信女就過嚟呢度祈個福咁樣啦。咁同埋咧，附近咧確實都係好多乞討嘅人嘅，咁啊呢個係事實嚟嘅嚇。咁但係呢條路就唔係好長，我哋嚟到呢度咧，如果往右轉咧，又去到一個好緊要嘅地方啦。呢度係好近西華路嘅，係咪好刺激咧？咁所以就可以解釋得到附近咁多年輕人嘅原因。年輕人梗係中意西華路噶嘛，行路過都得噶。因為如果作為一個遊客，你唔識路啊，唔似我哋呢啲喺度住咗幾廿年嘅附近，咁都總會識嘅咯。晒電話地圖。如果作為一個遊客嘅話，你同佢講咩路，佢可能轉頭唔記得咁啊。西華路都應該記得嘅。咁西華路行下食下，但係西華路冇乜咖啡飲啊。咁啊跟住就再過嚟正偉路呢度。食啲小食，因為後生仔食得多，唔似我咁食2嚿雞肉就話飽啦。既有新亦有舊，去正偉路食完小食之後，又可以過去飲咖啡。咁我相信呢個旅遊推薦俾到大家咧，大家應該會好滿意，因為喺路上你可以有好多選擇。你可以我唔中意飲咖啡，咁就唔嚟呢度咯，係咪先？你咪唔過去維吉東咯，因為嗰度除咗飲咖啡，你仲可以行下六榕寺噶嘛，係咪？甚至乎如果你坐巴士係喺迎賓館嘅話，咁行過去都唔係好遠嘅啫嘛。我諗你嚟到嘅時候，嗰度已經做完工程啦，係咪？講下路線，西華路就喺前邊啦，正前方嗰個位置行過去，大家見唔見到？呢度
咁樣一步之遙就過得到去西華路。我建議係喺呢度過馬路，往右轉，見到美心西餅。咁咧，我之前亦都講過，西華路咧係分兩邊嘅，一邊咧就係彩虹橋地鐵站啦，另外一邊咧就係呢度啦。呢度咧就係近人民路。大家睇見咁多後生仔就知道，到星期六日佢哋係最中意嚟呢啲地方。一方面你又可以用一種唔同嘅角度去欣賞廣州呢個城市。廣州嘅旅遊係真係越嚟越做得好㗎啦。咁既有新，亦都有舊，使費亦都唔係好高。嗱，好老實講啊嚇，我覺得係值嘅，一分錢一分貨。我鬼唔知道去金鐘、去銅鑼灣、灣仔嗰啲好飲好食咩？係咪？但係事實上，年輕人可以俾佢哋使到嘅錢係並不多，要慳住使。咁但係咧，又肯定要開心噶嘛，做人係咪先？嚟呢啲咁咪幾好咯，既都有新，亦都有舊，咖啡飲又有老城區甚至乎你去市場都有。不過後生仔唔中意市場嘅，咁甚至乎再往前行咧，就已經係龍津路㗎啦。大家最耳熟能詳嘅上下九都係去得到嘅。咁係啦，翻到嚟呢度遊玩就可以咁多選擇，幾乎咧所有旅遊景點咧都老城區嗰種感覺咧都集中晒喺呢度附近嘅。今集影片咧，亦都到呢度差唔多要結束㗎啦。希望大家喜歡我呢個推薦嘅線路啦，越秀老城區的推薦。咁基本上咧，整條線路咧，大多數都係涵蓋喺越秀區裏邊嘅。譬如話中山紀念堂啦，既有民國風嘅建築物啦，嗰啲大嘅景點。又或者如果你喜歡行白雲山，你喺中山紀念堂隔離嗰度行，你一日都得行到咩店都放得晒啦。咁如果中意美食嘅，去翻仙樓嗰度，我哋食晚飯、午飯嗰度，食個撈雞都好啊。甚至乎如果中意靜靜地坐低飲下咖啡，就去惠吉東、惠吉西都得嘅。好啦，今集影片到呢度結束啦。幫忙 share 呢個影片俾你嘅朋友，又或者幫我點個 like 啦。下集見啦，拜拜。